大家好，又係個鋪76嘅小室啦。今日咧就真係突如其來啊！咁啊，Sony 咧送咗呢一隻全新嘅3R系統啊。咁啊，今代咧大家見到個外觀咧真係有啲嚇一跳嘅，因為咧佢初話有產品送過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冇講明係啲乜嘢嘅。咁但係就係話喂會有啲新嘅音響系統啊咁樣。咁一嚟到嘅時候，竟然見到4塊嘢喎！呢4塊嘢同我哋上次玩 A9係差唔多，上次已經俾到驚喜我啦。今次呢4隻磚頭究竟咩料呢？即刻同大家開箱睇下嚟。好啦，咁啊未同大家開箱實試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我哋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咁我哋有所有嘅評測啊，或者啲介紹片咧，都會即時通知到你啊嘛。咁今代嚟講咧 Sony 就唔再叫3bar噶啦，佢哋咧就會叫做 Bravia Theatre。咁呢一個 model 係 quad， 即係四方形咁解啦。今次咧就歸為呢個 A9嘅後繼。佢外觀又唔同咗，個玩法究竟係點咧？一陣間同大家實試下。而家咧同大家睇下個盒先。呢度咧就一眼睇晒啲 feature 啦。首先咧就佢哋自家嘅360 Spatial Sound Mapping 啦、杜比 Atmos 啦、DTS:X 啦、360 Reality Audio。另外就有兩個 Hi-Res 嘅 logo。見埋啦，8K HDR 啦。4K 120Hz， 即係話佢已經係2.1嘅制式啊！咁 HDMI 啦，同埋 EARC 啦，都會有呢個支援嘅。咁啊，另外 AirPlay 啊，同埋 Spotify 呢啲咧，咁玩 WiFi 聽歌嚟講咧，呢啲啊基本嘢嚟㗎啦。好啦，咁我哋一開咧就見到4件四方果咧就擺咗喺呢一個箱入邊啦。咁另外中間呢度咧就會係有一紮嘅配件，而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啲嘅指示咧，就係點樣即時去開機試玩嘅必須要做嘅東西啦。上代咧其實 A9 都一定有一部嘅Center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嚟做 control 啦，同埋呢一個發送息路啊。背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按鍵啦。首先有呢個開關掣，另外有一個嘅 lever 插線，跟住咧呢度有一個 HDMI out 嘅，咁啊支援 EARC 同埋 ARC。另外咧就有個 HDMI in， 之後咧就有一個線性電源嘅插頭。咁最上面呢度咧就見到有個 S Center out 啊。即係一個中置嘅輸出嚟㗎，咁啊配搭翻佢哋同廠嘅電視機咧，就可以將個中置聲咧就交俾個電視嘅發聲嘅。機頂上面咧就會有一個低調而有型嘅 Sony logo 啊，跟住咧我哋就會見到有 HDMI 線啦，同埋一條中置嘅線，同埋一個遙控器啦。咁啊基本上咧中間嘅配件就咁上下，仲有啲掛架咁樣樣啦。好啦，跟住我哋梗係攞個主角出嚟啦。嗱，呢個就係 Quad 嘅真身啦。咁咧就見到佢面上邊咧，其實就係一個布網設計嚟嘅。咁機背咧有一個扣仔，咁呢個扣仔咧就係螺絲位嚟㗎咋。咁而我哋就咁見咧，其實機頂上邊咧，即係喇叭頂上面已經有一個 Upfire 嘅一個單元嘅。咁唔好睇佢細細塊喎，入邊咧其實內藏咗4個單元，3路分音嘅。咁究竟真正出聲係點咧？咁啊當然一陣間要試啦。咁我哋見到咧一個電源線啦，8字頭嘅電源線，咁啊有一個掣，就應該係對翻個 WiFi 嘅。跟住再隔離就會係呢個裝腳架嘅一個螺絲啦。咁咧跟住入邊咧就仲有一個腳架同埋2個零件嘅。咁啊，不如而家即刻同大家砌一砌先嚟。好啦，咁啊已經咧砌好咗其中3件嘅。咁啊跟住呢一件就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啊呢度2個位咧就記得係呢個螺絲位啦。咁但係咧其實大家留意翻咧，佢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有 mark 翻呢一隻喇叭係屬於邊個位置嘅。好似呢個咧就係後置嘅左手邊啊。佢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排氣孔嚟嘅。咁就係俾翻個低音咧就做翻個排氣咧，令到嗰個低音嗰個深沉度可以增加，因為本身呢一套 quad 咧係冇包 subwoofer 噶嘛，咁所以咧佢本身自己其實4隻都應該可以做到全頻嘅效果，咁所以咧佢入邊嘅單元咧都需要先用得咁多啊。嗱，咁呢度咧就有2件嘅零件仔嘅，咁呢2件零件仔咧其實就係我嚟黐翻落去嗰個喇叭嘅腳嗰度噶嘛。咁點樣安裝法咧？咁樣我就將呢2粒零件仔咧就放翻落去呢一個喇叭嘅腳嗰度，啱啱好揼揼冚嘅。咁而呢一個架咧，佢就會入邊亦都有個筍位咧，啱啱就可以插翻落頭先嗰2隻腳仔度㗎。咁插好咗之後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咧，佢係有個螺絲位俾你上翻2口螺絲落去嘅。咁跟住咧，將呢粒螺絲咧扭翻落去咧，咁就搞掂㗎啦。嗱，咁而家我哋呢種安裝方法咧，基本上就係座台嘅安裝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亦都咧有掛牆嘅設計嘅。咁而掛牆嚟講咧，佢呢度呢啲嘅零件咧，其實全部都係需要用翻嘅。咁因為咧，佢可以咧將呢一隻腳咧嘅位置就擺喺嗰個喇叭背嗰度，令到你個喇叭同埋個牆身咧唔會黐住啊。咁唔會黐住嘅時候咧，當佢發聲嘅時候，個聲音震動咧就唔會影響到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係喺個聲音上邊咧就有一啲嘅照顧嘅喎。好啦，咁啊而家咧就砌好晒餐嘢啦，不如同大家講下技術規格，跟住即刻進入呢個實試環節先。
呢個 Sony Bravia Theatre Quad 係一個無線家庭影院系統嚟嘅，全部咧係以4隻喇叭加一個中央控制器咧嚟去做一個家庭影院系統嘅。而中央系統方面咧，支援呢個 EARC、VRR、ALLM， 基本上咧就係一個 HDMI 2.1嘅格式嚟㗎啦。咁每隻喇叭入邊咧就會有4個單元啦，就以3路分音咧嚟去做設計嘅喎。呢套系統咧設有呢一個 Sound Field Optimization 嘅，咁可以實時分析呢個環繞聲嘅音效功能嘅喎。佢亦都可以配翻咧佢哋 Sony 其他唔同嘅配件嘅，包括咗 SW5 subwoofer 同埋 SW3 subwoofer 嘅喎，連埋同廠嘅電視咧可以支援到 Acoustic Center 聲嘅功能嘅噃。啱啱咧，我哋就將呢一個嘅 Bravia Theatre Quad 咧就已經安裝好晒啦。咁而家呢度咧，我哋就模擬翻我屋企嘅環境啦，唔好講其他人啦，係咪先？我屋企先咁細嘅啫嘛，係咪？嗱，呢個電視機咧離開呢一個 sofa 咧，大概咧就6尺左右啦。咁而中間嘅位置咧就一張3人 sofa 咁上下嘅位置嘅。咁啊，將呢一隻喇叭咧左右前後咁樣樣裝好咗4隻角落頭。咁基本上咧插翻個 HDMI 線落呢一部嘅 Bravia 9嘅HDMI 3。有翻呢個 EARC 嘅支援咧，就已經可以㗎啦。而家呢個狀態之下咧，就已經可以支援到呢一個杜比 Atmos 同埋 DTS:X 㗎咯喎。Making her jealous is not going to work. We're not in 7th grade. Trust me, bro. We're all in 7th grade when it comes to this stuff. 咁啊啱啱咧就用咗呢一個Bravia Theatre Quad 4隻嘅方形嘅喇叭咧，就去做翻呢一個家庭影院嘅效果。咁啊嗱，而家咧 Sony 嚟講咧，佢就唔會話佢哋依家呢一個系統係用緊幾多點幾嘅一個Atmos 嘅影院嘅。咁因為咧佢哋反而調翻轉咧，就係用翻呢一個嘅喇叭單元咧，話俾你聽佢點樣做到個 3D。咁好似而家呢一 set 嘅 Quad 咁咧，佢就會用咗16個單元咧去營造咗一個 3D 嘅一個音效。咁頭先咧我哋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就專登睇咗幾套戲，亦都去咗唔同嘅 platform 睇嘅。Top Gun 嚟講咧，其實佢本身呢幾隻喇叭咧咁薄咁細啦，我自己初初都喺度諗，會唔會個音壓唔係好夠勁啊？會唔會唔係好夠聲啊？咁但係我已經縮到呢一個 size，其實都係幾香港嘅家居環境啦。咁咧佢出到嚟嘅音效咧，其實我去到60幾度嘅電視機嗰個音量嗰個音壓咧，其實就已經非常之夠聲㗎咯喎。咁而聲音嗰個質素咧，仲係幾唔錯嘅一個全頻效果嚟嘅。咁尤其是咧係嗰啲氣氛嘅環境聲啊，同埋咧嗰啲天空聲道嘅效果。咁咧其實飛機鏟上天嗰一段咧，之前我都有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初都會有諗會唔會天花效果係好勁嘅咧？咁但係我試過好多即係之前試過好多唔同嘅實體嘅天空喇叭家庭影院或者好多3巴咧，其實佢都係有一陣聲出到嚟嘅。但係咧呢一個 Quad 就好特別地咧，佢個後置個天花反射聲咧係好明顯，zoom 咁樣喺前邊飛到去後邊嘅。佢4隻嘅天花反射喇叭咧，其實做翻一個天空嘅音場咧係好清晰。同埋係好有呢一個即係打直嘅一個音場嘅一個效果嘅。咁所以咧，頭先我試完呢一個 Top Gun 之後咧，就試埋《攻殼機動隊》咧，就係佢由嗰個玻璃前邊去到後邊爆炸嗰一段。咁咧就聽下咧前後嘅連貫性先。咁佢玻璃喺前邊爆去後邊嗰度咧，我聽到其實佢係前後聲咧，係後邊聲，我覺得就會比較大聲咗少少。咁所以咧埋到身埋嚟咧，就太硬啦。咁我覺得如果咧佢可以即係俾我校翻嗰個音壓細少少就 OK 啲嘅。喺我未有任何設定之前咧，佢自己做過一個校正、一個調校或者做一個聲音嘅一路咁樣去做修正咧，我覺得佢個 3D 效果咧其實都係幾 OK 嘅。咁所以咧，我就喺冇 set 任何嘢嘅情況底下就試咗。咁頭先嗰個前後聲，我覺得都係一個合格嘅表現嚟嘅。咁跟住落去咧，我就試天空聲道咧，就特登係揾咗哥斯拉第一集，有一段就係佢哋喺嗰個荒廢咗嘅實驗室嗰段咧，就有隻怪物啦。咁咧佢就由地底嗰度上嚟嘅時候咧，佢就會掕咗好多嗰啲鋼線啊、天秤啊咁樣樣嘅。咁其中我記得有一 part 好深刻，就係個天秤咧喺個畫面嘅後邊咧，就俾嗰隻怪物一路拉緊落嚟。嗰啲鋼線聲咧，其實喺天空聲道如果有實體喇叭嘅狀態底下咧，其實係好正、好好 feel， 亦都好清晰嘅。咁一般嚟講反射咧，通常都係會俾到一
浸嘅氣氛或者一浸嘅 layer 嘅效果，但係呢一隻 Quad 係可以俾到聲音嘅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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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感覺到係天花好似有一隻喇叭咁樣去做翻出嚟嘅效果俾我嘅。咁呢個我覺得佢喺嗰個 3D 營造上面的確係有啲功力喺度啊。咁但係就始終佢4隻喇叭，雖然佢係全頻，但係佢嗰個低音單元都係相對細啊。咁變相嚟講咧，如果我哋睇呢啲咁大陣仗嘅畫面，亦都有咁多怪獸、咁多重低音嘅環境咧，其實你就會相對嚟講覺得有啲爭少少嘅。但係我相信咧，如果係入門嘅朋友或者係女士睇咧，我覺得佢已經覺得好夠噶啦。咁但係好似我哋呢啲咁重度嘅家庭影院用家嘅話咧，我覺得一定要配翻隻 subwoofer 俾佢。咁相對嚟講咧，其實最低嗰一陣嘅超低音咧就會更加嚟得舒服，同埋嚟得嗰個投入感會更加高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去 Bar Fiat 咧就試咗 Spider-Man 同埋呢一套嘅真的很愛你嘅。咁啊呢一套真的很愛你咧，其實主要真係試對白。好多朋友喺上次 A9 都講過話，佢一對喇叭喺前邊，佢做埋前置加中置嘅話，佢覺得個人聲唔夠清晰。但係今次嚟講咧，其實都係一樣嘅，佢係兩隻喇叭一齊做中置嘅效果。你話會唔會有個聲音感覺好突兀，就係冇咗中置聲？我就唔覺得會，但係咧就未能夠話可以去到好有個好清晰嘅定位喺個電視機中間飛出嚟咯。我覺得佢係會將兩隻喇叭做一個好好嘅音場，就擺翻嗰個人聲喺中間嘅。咁呢一 part 咧，其實佢都係可以依然做得到。咁你頭先咧就試咗呢個 Quad 咧自己4隻嘅效果啦。咁啊對白上面咧，其實佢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 Acoustic Center Sync 咧就可以咧跟翻呢一個同廠電視，即係而家我呢部 Bar Fiat 9啦。咁咧就將嗰個中置嘅聲道咧就交俾個電視機處理嘅。咁啊駁條線就搞掂㗎啦。其實呢部 Bar Fiat 9咧喺嗰個音響系統上面咧，其實我覺得佢個人聲都出得幾好嘅，即係幾有低音嘅效果，嗰個人聲嘅厚度 OK。咁所以咧，而家我就會駁埋呢一個 Acoustic Center Sync 嘅功能咧，開埋嚟試翻同一段嘅效果，咁聽下咧，究竟會唔會整體成個家庭影院嘅效果又會更加好先？ You know, maybe we should do it. Just tell everyone we're together. They say we fell short. The contract threshold is Mach 10. Mach 10 is supposed to be in 2 months. 啱啱咧我就用咗呢一個 Acoustic Center Sync 嘅功能咧，就將呢一個 Quad 嘅系統咧嘅中置交咗俾部 Bar Fiat 9去播放啦。咁特登揾翻兩套戲咧，就一個就係純對白，就係揾翻真的很愛你嘅。咁另外揾一段咧就撩楞少少嘅，就係呢一個 Top Gun 第2集咧，啱啱我後邊呢一段啦。因為呢一段咧佢啱啱 Tom Cruise 嚟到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喺度吱吱浸浸吱吱浸，佢哋講得好細聲噶嘛。咁咧喺呢個狀態底下咧，其實如果未有將個中置分俾電視機嘅時候咧，其實我係都聽到佢嘅內容，但係咧相對嚟講就會散少少嘅。咁如果插咗呢一個嘅功能之後咧，我就覺得啲聲音本身就係真係似喺電視機個畫面度出嚟啦。重點就係因為佢可以集中咗，咁所以咧佢聽個人聲，就算佢係細細聲，有 background music 浸住都好啦，我都可以聽得真係清楚少少嘅。咁啊呢一個功能咧，我覺得如果你係同廠電視嘅話咧，都幾值得我嚟一齊配搭使用啊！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就實試咗呢一個Sony 啊，俾我感覺到有驚喜嘅外觀嘅一條3巴。咁其實佢唔係一條3巴，係一個音響系統嘅。咁咧佢哋而家亦都將個名字咧就改造咗 Bar Fiat Fiat 嘅 Quad 或者 Bar Fiat Fiat 嘅巴9同埋8咁樣樣嘅。以後去記佢哋嘅產品咧，就唔需要再記嗰啲A 乜乜啊 A 乜乜啊咁樣樣。咁啊相對嚟講咧，其實喺用家上面嚟講，我覺得係簡單啲，亦都係方便好多啊。咁另外咧喺連線穩定度方面咧，其實我頭先都有講過，我都有都幾在意呢一 part 噶嘛。咁首先咧喺佢嗰個對嘴同埋環繞聲嘅連貫上邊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喺我哋頭先咁多套唔同電影嘅轉換實試之間咧，其實都有一兩次嘅聲音係會卜一聲咁樣樣嘅，即係好似有少少窒一窒咁樣樣。咁但係唔係成個系統窒喎，佢係某一隻喇叭可能係左邊喇叭可能會窒一窒。咁但係佢窒一窒咧，跟住之後佢30秒之後，其實基本上成個系統順晒咧，佢就唔會再有問題嘅。咁呢啲咧我都覺得可能係嗰個 WiFi 影響，因為我哋本身現場嚟講其實都有好多個 WiFi， 我哋又有 Mesh， 我哋又有好多唔同嘅 device。咁但係咧今代嚟講咧，其實佢亦都加入咗一個功能，就係雙天線之餘咧，其實亦都可以咧俾大家咧去用翻個 system 咧掃翻你個環境入邊揾一個最靚嘅頻寬嗰個頻段咧嚟去做連接嘅。咁呢個我覺得都應該喺 software 上面好快可以解決得到啊！就同大家即係率先試玩咗呢一套嘅Bar Fiat Fiat 嘅 Quad 啦，咁啊唔知大家又點睇呢一套嘅系統咧？歡迎喺留言下邊話翻俾我哋聽嘅。咁啊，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